有時真係好攰嘅，同埋即係我諗對人嘅工作真係好疲累，即係你同埋學校真係好多危機嘅。我有幾個習慣嘅，第一個習慣就我會好攰嘅時候，我就會行學校唔同嘅地方。因為頭先講工作滿足感嘅時候咧，我其實係為每一個科都做咗一間課，我就會行每一處去為同事做嘅地方。呢個第一，第二就會點嘅時候，我就喺校長室換咗件衫就跑出去，咁就因為我哋好近，我哋喺粉嶺啊嘛，好近和合石噶嘛，係啊，咁你每日都好似破地獄咁樣，係啊，咁你每日就好似我自己係一種我嗰時推正向教育，其中一樣嘢就係真係好大壓力，咁汗水淚水如水，我試過落雨都跑嘅，咁你係真係會覺得一種釋放，所以我都鼓勵即係在座每一個同工啦，即係工作真係有困難，但係我相信我哋留喺呢度就係因為我哋有好大嘅 passion 係想改變，即係令到學生能夠可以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人，咁所以我哋要先照顧自己，即係運動好重要啦，有一個好嘅正面關係好重要，係咁。同埋我會做一樣嘢咯，即係因為大家可能都會碌 IG 啊，碌啲Facebook 啊嗰樣嘢，我都會 add 多少少係或者 subscribe 少少好多正面嘢。咁有時你都會令到自己係被一啲正面嘢去影響，同埋你個群體咯，即係我覺得我哋保良局嘅兄弟姊妹們啦，咁係好好嘅，真係去大家校舍去參觀，大家見到大家為學生做嘅嘢，你會被激勵，係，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令到自己身邊圍繞嘅人或者你接觸嘅嘢多啲正面嘢，可能。